究竟發生乜事啱啱飲完奶啊，定飲咗酒啊？真係好衰個人。冇味啊！醉拳，手翻個醉拳先好唔好？醉咗乜事啊？今日幾多號啊？睇我計下先，諗唔到嘢。今日真係唔記得咗，做乜問啲咁難問嘅問題？嬲咗啲。唔好問我嘅，我飲到好醉，好醉，我真係好醉。俾多杯我，俾多一紮我。呢度，一抽。有啲想嘔啊！飲得多，唔得，我頂唔順，我真係有啲頂唔順，但我唔想嘔翻出嚟，我唔想嘔翻出嚟。我想點解我越飲越精神嘅？但我真係好想嘔，俾個肚我有啲想嘔，真係頂到上嚟啦，頂唔順，我諗我要嘔，唔好應我啦。我想望你咩啊？做乜咁認真啊？笑啫嘛，咁小氣㗎。好阻住阿姐飲酒，唔係飲奶。你可唔可以幫我 burp 下？哦，好啊。做翻啲正經嘢。哦。記得先。B B。辛苦晒，我救佢唔到啊！那時又為你飲奶啦，為幫你唔到啊，小朋友。Say hi，我最嘈。妖，對隻眼咁大做咩 B B？ 佢樣嘢好認真，好啲啤嚟㗎咯。咁啤我？點解？我唔餵奶你飲㗎，你好慘㗎。好辛苦係咪啊？點算啊？點算啊？